啊啊！哇，6點鐘啦，瞓真係舒服啊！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teven 啊，呢度係我啱啱買落噶天意國際廣場公館啊，48方，開發商現樓現售大裝修，而家見到嗰啲嘢全部都係送噶，大家一齊睇下。呢個即係48方嘅，總價唔到50萬嘅。發展商嗰邊咧係現房現售帶裝修嘅。咁入門嘅右邊嗰邊咧，呢邊係平時沖咖啡啊、洗下水果嘅。左手邊咧係一個衛生間咯。咁樣咧，我哋而家見到基本上係送嘅，贈送嘅冰箱、餐桌、沙發、茶几、餐桌、衣櫃、床都係送嘅。咁我哋平時星期五就香港翻嚟咯，咁多數都係住一晚嘅啫，星期六翻去噶啦。而家時間都唔早啊，6點半啦。我哋落去食個飯，然後睇個電影。啱啱趕8點鐘嗰班車翻香港，Let's go。從屋苑到商場都唔使1分鐘。而家我哋上去食個飯先。飯我食飽啦，今晚去睇個電影，訂票翻香港。Go，飯就食完啦，電影又睇咗啦，手機訂票又 book 咗啦。而家我哋翻香港。係喎，如果你想好似我咁，星期六、星期日可以過嚟中山呢邊度假嘅話，一日遊嘅話，可以聯繫我。拜拜。